揸住特批牌，你諗一隻牌，你講俾我聽係咩？黑桃一。咩黑桃一啊？黑桃煙。黑桃煙即係 Ace of Spades， 即是葵扇。葵扇煙。葵扇煙，你肯定係葵扇煙啊嘛？係。肯定。係。因為咧裏邊咧有隻牌反轉咗，你睇呢個牌。我唔知你解葵扇煙嘅喎。再嚟一次，再嚟一次，拜拜。我諗第二隻牌。你揸翻住啦。紅心四。紅心四。你係咪肯定係紅心四先？係。肯定啦，可以轉嘅喎。我睇你嘅手。好大。你擺喺度，唔好喐。好。紅心四。